好，咁就我哋今日講一講下馮盈盈個八字啦，不如咁啊，首先睇一睇佢命格，成個命格究竟係點先啦。咁啊，馮盈盈咧日主就係丁火，生於夏天嘅5月。咁丁火咧，佢呢個就好強勢嘅，因為佢月支嗰度咧有一個強筋。咁所以你發覺呢個女仔咧，其實都好有主見，好有自己睇法嘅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個格局啦，因為我哋就冇佢出生嘅時間啦。佢就生於喺5月一個比較熱嘅夏天出世，咁年支咧就係一個燥土率土啦，咁啊自坐卯木桃花，咁啊令到個火勢咧就更加旺嘅。咁喺調候嗰度咧，即係溫度嗰度咧，其實呢個八字真係好熱嘅。咁喺年干同埋月干咧，其實我哋都唔見佢有一點水出天干啊。咁啊時支時干我哋又唔知啦，因為佢冇佢時辰。咁就當呢個八字就係比較燥熱咁睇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呢個女仔呢，好容易會失眠啊、瞓唔着啊，同埋呢，佢身體呢係真係會弱少少嘅。咁好啦，咁啊睇翻佢成個整體嘅格局啦，咁其實個格局真係唔差嘅，咁係非常之高啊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我哋成日都講一啲日主嘅喜用啊，咁其實佢日主喜用都齊晒。咁我哋都會講啦，就丁不離甲，咁啊即係丁火咧就一定要有甲木去傍住咧。咁啊，即係不論你係冬天啦、夏天都好啦，其實都中意見到甲木嘅丁火。咁因為丁火係人間嘅火啊，咁啊一定要用木去生呢個火噶嘛。咁啊同丙火呢個太陽嘅火就唔同，太陽係可以自己自我燃燒，所以佢就唔需要有木去助燃都可以自己燃燒。咁反而丙火咧係需要飲水去滋潤啊，嚟一個日照江河啦，我哋叫做咁個丙火格局先高。好，咁啊講翻丁火啦，講翻阿馮盈盈嘅八字啦。咁佢甲木咧就出咗喺年干，咁啊甲木又甲我哋又叫甲不離根啦。咁啊即係因為一棵甲木一棵參天嘅大樹咧，其實都你冇可能成棵樹走去燒噶，咁我哋都要用一啲斧頭，即係根金咧，就去劈開啲斧頭先再燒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有句説話，就根金劈甲印出丁火。咁其實佢呢個格局咧，佢要用嘅日主喜用咧，其實都齊晒。咁所以咧，佢嘅一生嘅成就咧，其實都係中上或者係一個上品嘅命格嚟嘅。咁啊，即係雖然你話佢一個好高格調嘅八字啦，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夾硬喺雞蛋去挑骨頭咧，就唯有就話喂，甲木同埋根金，佢就唔見佢有通根喺地支喎，咁就佢呢個力可能會弱啲，所以就略嫌扣分。咁你點樣扣分到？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命，咁只不過就係好命之中咧，佢略嫌扣少少分啫。